雖然話近排又開始升溫，咩12月都仲可以升溫嘅，係咪邊度出咗問題啊？不過前嗰排的確係幾凍下嘅，所以我每一個朝頭早起床都起得好艱難，阿琪都起得好艱難。不過佢同我講話呢樣嘢唔怪得佢，主要都係因為依家嘅鬧鐘 APP 太廢啦。大家應該都知道，以前啲鬧鐘 APP 係好廢嘅，因為只要你求其撳一下，佢就會自動延遲10分鐘噶啦，好貼心咁，再俾你少睡10分鐘，咁樣叫醒你，你都唔好話起身，你瞓到中午都仲得啦。所以依家嘅鬧鐘 APP 係好犀利嘅，準備咗好多各式各樣嘅小遊戲，就係為咗叫醒你。你唔做晒啲遊戲啊，個鬧鐘係唔會停噶。你想瞓，我就唔俾你瞓，係咪好殘忍？阿琪都下咗一個咁樣嘅鬧鐘 APP，佢將入面所有遊戲全部試過晒，然後都係起唔到身。我就好好奇啦，我話同佢講冇理由噶，人哋嘅 APP 設計出嚟就係為咗強迫你起身嘅，咁點解你仲可以繼續瞓嘅？阿琪就話啲遊戲設計得太唔合理啦。首先有一個遊戲係搖晃，即係個鬧鐘響咗啦，你一定要搖夠幾多下，個鬧鐘先至會停。我就問阿琪呢個遊戲唔合理喺邊度？阿琪就話講我可以一邊搖一邊瞓噶嘛。然後又有一個遊戲係影相，即係你要去到指定嘅地方影翻張差唔多嘅相，個鬧鐘先至會停。我問阿琪呢個遊戲又唔合理喺邊度呢？阿琪就話我影完咪翻去再瞓過咯，仲可以順便去轉廁所。咁仲有一個遊戲係做數學題嘅，做完乜都醒啦，唔醒點做數學題啊？阿琪就話計嘅時候可以眯埋眼計噶嘛，我咪可以保持住自己嘅睡意咯，計完咪繼續瞓咯。咁仲有一個遊戲係行路，要行夠幾十步咯，行完乜都醒啦啩？阿琪就話啱啱開始嘅時候的確係有用嘅，但後來我就發覺原來都係可以一邊搖一邊瞓噶。不過阿琪亦都話有一個遊戲係真係有用嘅，因為係要佢打字，仲要係打英文，所以佢一定要望住嗰幾個句子，一隻字一隻字咁打，眯唔到眼，瞓唔到覺，打完之後成個人醒咗。所以呢個遊戲係真係有用嘅。咁我好好奇啦，既然佢有用，咁點解你都仲係成日遲到嘅？阿琪就話因為有一次鬧鐘響嘅時候，我好想繼續瞓覺，所以我直接刪咗個 APP。聽完阿琪咁講，我真係好想問下咁多位朋友仔，唔知依家有冇上門打人服務嘅呢？我每日叫人去打醒阿琪。唉，所以話如果你唔想起身，你校幾多個鬧鐘都係冇用嘅，都係早啲瞓啦，朋友。貓貓大師，我近排揾緊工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算下我適合做咩工啊？我睇睇先。我睇你個相笑容滿面，應該心態好好，唔怕 bang 稿，發際線高，一定文采好好，適合寫稿。睇嚟做編劇係最適合你噶噃。咁我去邊度做編劇，發展嘅機會會大啲呢？哇嗨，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啊！其實運營都招緊㗎，